好啦，我今日講咩咧？係嘅。我今日想講香薰治療。我講香薰治療，你哋覺唔覺得有啲奇怪啊？有冇奇怪先？唔奇怪，梗係奇怪啦，因為個中文寫芳香療法個噃。咁所以我有第二次問你，你想唔想走啊？我係講香薰治療啊。咁咧，我哋學一樣嘢咧，首先要正其名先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唔知自己學緊咩，咁就唔啊。所以咧，喺中文嚟講係好麻煩㗎。我讀嗰時，我幾時讀嘅咧？我97年開始就接觸呢樣嘢啦。嗰時我哋叫香薰治療嘅。咁呢幾年咧，叫下叫下咧，就叫做芳香療法啦。咁其實兩個都同一樣嘢。或者如果你睇一啲嗰啲叫做大陸嘅書啊，或者台灣嘅譯名咧，仲多啲唔同嘅中文名嘅，咁一啲都唔出奇。但係英文名永遠不變，就叫做 aromatherapy 啦。aroma 拆字下，aroma 係代表乜嘢啊？aroma 你覺得會係代表乜嘢咧？呢個係妹嚟嘅，幫我答錯答案咯。唔係香氣。嗱，呢一堂既然講體驗課咧，我就一定要俾你體驗。佢話香氣啊嘛，我就俾你聞一啲唔係香氣，但係香薰治療嚟嘅喎。等我一陣先，我諗我唔夠佢，應該唔嘈嘅。你哋想因為啱啱開始，俾個機會你，你想聞一啲好臭嘅，定中頂啦，特別啲味嘅，你哋想揀乜嘢？好難，好難忍嘅有啲味。特別啲，即係退一步啦。OK，咁我哋問下先咯喎。氣味，呢有味嘅嘢就得啦。嗱，咁你哋幫我傳啊，咁我會俾你我要照顧望神。而家我單會俾一隻用啲，如果你哋玩精油咧，你哋可能都要買一啲咁嘅紙啊，我嚟試味嘅。點解咧？你成日打開個蓋咧，佢就會走晒㗎啦。咁呢一慳啲使咁解。你話啊，咁我特登去買啊？唔使。你唔好畫開畫嗰啲畫紙咧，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好啦，唔係特別好啦，咁就特別啦。唔好諗住香啊嚇啊！你哋先嗱，咁樣明白？唔好大力索，千祈大索，喺度養下就已經係有幫我傳即係個傳一個好唔好？我恐嚇咗佢嘅，所以佢話好聞，都擺明係妹嚟㗎啦呢個。嗱，你哋一路問，我就一路會講下。阿羅瑪意思就係一種個特別嘅味道嘅，而且佢啲味咧係好擴散嘅，好好濕塗嘅，即係好隱隱約約有啲味嘅。而家你哋聞唔聞到呢個空間有味啊？就因為我加咗嘢咯，我加咗啲精油落去，所以咧你哋就會有味㗎啦。亦都可以講俾你聽咧，睇每一個人嘅反應唔同㗎。有啲朋友咧，大概45分鐘到啦，有時就因我用緊咩油嘅，可能1個鐘頭後咧，你坐咗喺度咯。
好似冇味咁嘅，咁一啲都唔出奇㗎。唔係佢走咗，而係我哋個鼻哥咧，哦，原來咧我哋鼻哥咧嗰個敏感度咧係會跌㗎喎。咁我哋就聞唔到㗎啦個鼻，但係佢聞唔到即係唔係緊要冇功效㗎嚇。咁呢個我哋就要留意啦。咁 therapy 代表乜嘢啊？治療啦。我唔使試。你聞下啦，你又坐喺度又唔聞，聞啊兩樣嘢嚟㗎。呢個係香嘅，呢個特別咯嗬，因為我話咗臭啊嘛，你哋唔話臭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又嚟咯喎。咁我哋咧就講therapy 啦。therapy 咧其實咧而家我哋喺醫療上嚇你哋會見到聽到有啲咩嘅 therapy 即係咩嘅治療啊？嗱，醫療上物理治療、職業治療、心理治療、催眠治療、藝術治療、香薰治療。咁呢啲治療有特別嘅，特別係咩咧？特別就係我哋呢啲嘅治療咧，大家睇一個人咧係睇唔同嘅。咁我同邊個人比啊？我梗係同醫療界比啦。嗱，我唔記得咗介紹自己添。我姓張㗎嚇，我叫 Anita，我本身係護士嚟㗎，退休嘅護士咯。咁所以而家我就好自由去做我中意做嘅嘢啦。喺醫療角度咧，我哋睇人啊，我哋係咩咧？係你呢度有啲嘢唔妥喎，切咗，唔要佢。總之有啲嘢唔妥就唔要嗰樣嘢嘅。但係喺另一個角度睇咧，就係一個人咧係一個人嚟嘅，佢有唔舒服咧係冇咁啲嘢，或者有啲嘢塞咗，所以我哋嘅角度咧兩個角度咧都唔同㗎。我哋係喺 therapy 嘅角度咧就係去揾翻佢啲嘢啦，通翻佢，咁呢個身體咪自己搞自己咯，就唔使用藥，我哋唔會用藥。我哋都冇資格去開刀㗎嚇，醫生先有資格用藥，醫生先可以開刀。咁變咗香薰治療咧，其實你做下咧，都可能同處理個人嘅唔舒服有關㗎。不過如果有人問我，哎呀我生癌症喎，點做啊？咁我第一時間會講咩啊？你睇醫生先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基本嘅態度啦嚇。咁香薰治療愛嚟做咩嘅？精油就講癌症啊。精油我哋嘅角度咧，我哋係支持個人可以喺醫生嗰個治療之下咧，佢個身體可以頂得順咯，就係咁嘅咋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兩個角度唔同去幫人。喺 healing 呢個角度咧，療癒嘅角度咧，就係我哋覺得個身體係可以幫自己嘅，我哋只係幫佢啫。咁而香薰治療咧，佢有味道啦，佢係睇人咧係一整個人嘅健康落手嘅，咁有醫療價值喺度㗎嚇。如果我講到有醫療價值咧，咁我希望大家咧係有一個態度就好緊要啦。第一，精油唔係神油，你哋會唔會？咁頭先就冇舉手嘅大部分啦。咁你哋有冇睇到有啲人會話俾你知？喂，呢啲油好叻啊！我有咩唔舒服咧？發燒，我一滴咗呢啲咁嘅某啲精油之後咧，就即刻退燒啦。有冇聽過咧？喂，我10年舊患個香港腳咧，滴下精油又搞掂噶啦。啲 Facebook 啊，啲媒體咧，有時咁講嘅喎。佢哋唔係呃你，不過如果佢唔係咁寫咧，你又點睇咧？可能佢做咗好多次，最後嗰次成功，佢咪話俾你知咯。記住啊，精油唔係神油，唔可以一下子做嘅。呢個就要記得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精油係醫療價值嘅，即係話你哋唔好睇低一滴兩滴而濫用佢啊！覺得哎呀兩滴冇乜用嘅，不如噓聲落啦。而家唔係錢嘅問題啊嚇，根本咁樣嘅態度咧就唔啱噶啦。你係會傷心咯，因為有啲人有啲精油係
對身體有危險㗎。如果用得多，所以我哋對精油嘅用法咧，應該要好小心嘅。咁個課程咧，我哋有10堂課啊嘛。咁個10堂課咧，我哋會分開幾樣嘢。其實你哋想聽咩嘅啫？你哋都為咗想聽咧，你先嚟聽我講嘢㗎。咁我就會教啲科啊，所以我就繼續講嘢啦。咁你哋究竟想聽乜嘢？除咗即係聽你講嗰個 feel 同埋知道嗰個背景或者其實就會唔會真係有實習教人點精油？教人咩話？聽唔到最重要。即係直情整啲精油，即係呢個加呢個等於呢個。嗱，重點係個整字。整精油咧，我就冇得教你整嘅。點解咧？精油嘅提取咧係要好大個煲啊，好多嘢去做嘅。教佢配方，配方就會喎。呢個就唔係整啦，呢個係配方，係啦，一定會啦。呢個會嘅。OK。嗱，咁我答咗你啦。咁做到啦，你哋想聽咩？問我先。咁你上堂啦喎嚇。我就想整個配方，然後就攞翻啲板仔咁樣啊，可以送俾啲同學。冇錯啦，呢啲咁，所以你要嚟上堂啦。繼續啦，仲想學乜嘢自己？OK，咁呢度就好似醫主佢講啲嘢啊，唔錯。咁所以喺個內容裏邊咧，好似有寫嘅。不過重點係我哋點樣安全咁用精油。哇！呢個緊要啦。頭先我講到佢可能傷身噶嘛，咁我哋點樣安全用咧？就一定要學噶啦。咁教，就算佢冇寫，我都要教，放心。因為呢個緊要嘅。咁仲想學乜嘢？你妹仔先，俾你諗下。除唔包晒嘅，因為要俾你試㗎嘛。一陣我都會俾你試啲嘢㗎。試先去用我哋嘅身體去感覺。頭先係舒緩。係啊，佢即係我哋配方咗啲精油之後咧，會即係可以舒緩啲人啲情緒啊，或者舒緩係嗰個身體啊咁樣咧。我哋而家嘅都市人啊，最麻煩嘅即係最令我哋頭痛嘅可能就係壓力啦。咁個課堂其中一課咧，我哋會講壓力。咁講壓力，你哋可能都會我都識啦，學乜啦咁樣，係你識，但係用香薰治療嘅角度去講壓力咧，咁又唔同噶咯喎。另外個課堂除咗講壓力之外咧，最緊要就係邊隻精油可以幫到減壓咧？咁我哋就會講啦。而邊隻精油幫到減壓咧？仲有樣嘢嘅，精油好玩在咧，唔係一隻，係幾隻加埋，咁先好玩㗎嚇。即係你先會彰顯到啲精油嘅功用嘅，獨沽一味唔好玩㗎。咁我個課程係會講嘅，放心。又話長氣，繼續好上。咁好，仲有想學乜嘢？你講乜？我加落去都得㗎。不過根本有嘅。好啦，講啦，想學乜嘢？嗱，對健康有幫助啫，可以。對健康有幫助嘅，有嘅。乜嘢叫健康有幫助之？譬如腰酸骨痛啦，因為我哋唔好講話長者啦，後生嘅人啊，都會覺得哎呀個頭痛啊、腳痛啊、頸痛啊、腰骨痛啊，即係嗰啲痛咧，成日都揮之不去嘅。因為有時我哋即係有啲緊張，我哋掹緊晒啊嘛，咁變咗喺香薰治療嗰度有冇嘢幫到咧？有嘅，我哋會拆解呢個痛症嘅。而個痛症我哋用精油嘅角度咧，一定止痛係第一樣啦。第二樣咧，我仲會教埋咧，就係點解我用呢個精油會止到痛咧？就係除咗佢本身止痛，第二樣嘢就點樣鬆弛個嗰啲神經啦、肌肉啦，咁唔同嘅鬆弛就唔同嘅精油嘅喎。咁所以每一科裏邊，譬如我今日講止痛咧，我哋會教幾隻精油，特別好叻嘅。頭先講減壓咧，我又會教幾隻精油好叻嘅，咁樣去
去溫個課程咯。就係咁啦。仲有想講乜嘢？要瞓得着。我瞓覺，瞓覺冇可能唔講咯。瞓覺咧，但係咧佢係收埋咗喺文字裏邊咯，喺減壓嗰度應該要講嘅，因為個壓力會影響我哋瞓得唔好，瞓得唔好，我哋整體都唔會好噶啦。咁瞓覺要講㗎，放心。而我諗你哋聽香薰治療咧，你覺得即係如果我一話喂，香薰治療有咩用？你哋有咩用啊？你話俾我聽啦。香薰治療有乜用？咩整啲嘅人？嚇？叫做心理治療啊，心理治療 ，OK，好，仲有咧？治療咩用咧？舒緩，咁所以我哋出咗名嘅就係舒緩。心理我諗，我哋講到心理情緒啦，好唔好？我哋講情緒上嘅治療啦。係啦，你可以唔好咁嬲啦，平和啲啲。咁我試過咧，有個朋友啊，佢個老公咧猛嘅，咩時間猛咧？揸車咩時間猛咧？塞車，咁佢就覺得佢成日咁猛，因為即係好多年前啊，唔係交通咁方便啊，即係嗰啲啊，好煩噶喎。咁佢學咗香薰治療之後咧，佢喺架車度咧就噴一啲令個人太放鬆又得啊，揸緊車嘛，令佢減低佢嗰啲憤怒嘅情緒咧，咁就幫到手啦。咁呢個我哋咪可以喺精油嗰度用於日常咯。好啦，仲有乜嘢啊？仲想聽乜嘢啊？咁樣我講唔切20個都25個鐘嘅喎，我話你哋咁就滿意㗎啦，即係話情緒舒緩，我瞓下覺，止下痛，夠啦，我就唔整OK，咁不如我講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學一樣嘢咧，我哋唔可以唔知佢個源頭嘅，所以我哋要學啲班啊、古人啊嗰啲。咁所謂古人咧，神農氏都有份㗎嚇，即係4大名文古國一定有份啦。咁但係呢個課堂呢啲內容咧，唔會講咁多嘅，太悶啦。只係咧，我哋未來咧，而家究竟香薰治療嘅發展係咩咧？我都會講嘅。好似乜一間又話法國嘅芳療唔同嘅喎。法國好多時係醫生，所以咧法國嘅佢哋嘅劑量係好均真嘅，同埋我哋係會食嘅呢個法國。咁我學法國我跟過啦，咁我講我學過乜嘢啊？法國啦，跟住咧我第一學咧就係學英國嘅。咁英國 IFA 係做咩咧？講緊美容嘅，講緊點可以保養皮膚啊？點去做香薰按摩啊？係舒緩個角度嘅。咁我學完英國，我就去跟住學法國。機緣巧合咧，我就學咗德國喎。德國咧個人幾均真，所以佢係點㗎？哇，樣樣有規有矩，同埋啲 research 啊，啲科研做得好足，係有理由、有科學根據咧。我哋用呢啲油嘅，然後繼續去，因為咧嗱，我唔話我警告你哋嚇，入咗呢度。入門啊嘛，咁所以你入咗呢道門咧，你就會越嚟越中意咧，你就要不停會去學嘢㗎啦。咁所以我好努力去學嘢咯，因為我中意教嘢咯，就係咁解啦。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學埋瑞士啦。嗱喺而家暫時而家咧，只有瑞士蘇黎世咧，佢係俾香薰治療師咧可以簽 CLIP 紙嘅，即係話佢個地位咧。都承認咗㗎啦，只有瑞士蘇黎世嘅咁呢個啦。咁而瑞士嘅芳療咧，佢有法國嘅芳療嗰個形式喺度嘅，但係瑞士芳療好得意嘅，我哋講緊 energy 嘅，呢旺旺嘅，好得意嘅。好啦，咁啊仲有咩咧？美國，咁美國都係講緊快餐㗎嘛，所以咧美國如果你要攞個芳療師咧。
實在太容易啦。讀幾十個鐘頭咧，你已經可以話自己即係你係正式攞學格，係一個方程師㗎啦。咁呢幾年咧，我主要咧我都會教IFA 嘅課同埋美國拉下嘅課咯。而同學仔讀拉下嘅課咧都好多㗎，移民啊嘛，咁好多人讀嘅。咁另外亦都有班同學仔咧，就好似你哋咁咧，我好想學一啲嘢去幫自己，去幫人咯。咁呢啲仍然留喺香港嘅。咁我哋會讀少少呢類人咧。嗱呢位咧就係摩利夫人，就係我哋IFA 嘅重要人物啦。好啦，咁樣呢次一定要你哋出聲啦。你可以唔出聲，我哋個個都會出聲，就因為我講你哋聲。好啦，咁究竟精油喺邊度嚟㗎？精油邊度嚟嘅？好啦，咪住係植物嚟㗎嘛，唔好答得咁快。第一個花，邊啲花係有精油嘅咧？你哋玫瑰啱啦。但係咧，我又想講一句，玫瑰真係好好啊。如果因為得你冇對手嘅啫，如果係一啲都唔識精油嘅人咧，即係對呢方面一啲都唔識嘅話，一定唔可以買玫瑰，你一定會俾人呃嘅，千祈唔好買，因為一滴玫瑰25蚊，一樽5 ml 2300，咁所以一定唔可以買。咁啊學耐咗就買啦，梗係 OK。好啦，花草咧，薰衣草咁。咁咧，第二個妹仔又出現啦，走嚟特登答，唔係我心裏面嘅答案啦。薰衣草唔係花，雖然薰衣草個樣咁，哇，堅唔堅死咁花啫，但係薰衣草唔係花喎，咁係乜嘢啊？我又擺條線你，哈哈，薰衣草係成棵，跟住個花葉佢啲莖咧都愛晒嘅。咁草係乜嘢？俾個例子嚟啊！呢個真係識嘅。第二個妹仔，佢唔係鼠尾草係葉，鼠尾草係葉啊！唔係佢有草就係草㗎，嗌出係葉。唔好諗個草啊！即係除咗玫瑰草咪係咯，檸檬草係嘅咋 ？OK。好啦，花草樹樹就多㗎啦，係葉樹，冚唪都俾我試嘅，係葉。嗰個樹係冇，檀香係貴啱，檀香係個樹心，樹嘅中心由翻嚟嗱一間先，我越嚟越多妹啊嗱，先檀香。佢要生成60年先可以斬嘅，60年以上。而我咧，即係我樹心咁少少嘅啫，所以因為佢咁難攞咧，佢係好貴嘅。而印度係唔準出境啦，除咗偷運係冇㗎啦。我哋會喺世界各地咧都仲有啲，但係點都唔及印度檀香㗎啦。好啦，除咗樹心，頭先樟樹呢邊講嘅，樟樹係愛去邊度啊？樟樹咧係真係樹幹啦，咁仲有啦，桉樹咧係葉嚟嘅啫，桉樹即係尤加利，葉係葉嚟嘅。咁桉樹咧仲有樹皮嘅喎，樹皮係乜嘢精油咧？肉桂，又係識嘅，肉桂皮啊嚇，肉桂皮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就肉桂嗰啲樹枝㗎啦。OK 喎，咁仲有一樣嗰個樹皮咧。森林有好多獅子、老虎諸如此類，搲斷咗佢噶嘛。咁佢啲嗰啲樹咧，就會留一啲樹膠出嚟嘅喎，唔係普通嘅樹嘅樹膠先有用嘅，好特別嘅。係乜嘢咧？蜜蠟，蜜蠟唔同，都蜜蠟就唔係獅子、老虎搲嗰個樹身啊嘛，唔係，係要搲爛人哋，即係損咗啦，好似流血，樹都會流血㗎，不過啲咩唔係血啦，係保護嘢嚟嘅啫。係咩嚟嘅？你哋有，因為好基本嘅嘢，貴嘢好基本。
我相信你哋應該有嘅。橄欖、棕櫚、桃膠，桃膠，係嗰啲質地，不過唔係精油。係咩咧？係咩嘢？係咩嘢？快啲諗下！我相信你哋有係好基本嘅嘢嚟㗎。玩下玩下嘅人咧，就唔會再滿足呢啲咁嘅尤加利啊！呢個檀香貴貴，啊你個玫瑰仲貴。OK， 好啦，究竟係咩咧？咩嚟㗎？係乳香。哦，講得咁大聲嘅。嗱，乳香咧係好好嘅精油嚟㗎。我哋就我中意一個教法，就係我會用植物以形補形去教嘅。乳香既然係棵樹去保護自己受傷流嗰啲嘢出嚟嘅話咧，所以用翻呢個特質去用喺人嗰度咧，去搞傷口就最好啦。唔止係普通嘅傷口啊，搞情緒傷口咧就仲好啦，係情緒傷口喎。咁呢個乳香啦，咁然後到花草樹木，木啊乜嘢咧？除咗檀香木，呢隻會少啲嘅，或者你哋未必接觸到。我哋要保護佢嘅叫花梨木咯，都係好好嘅木嚟㗎嚇。咁根啊，根嚟諗下咩嘢根？但係我要介紹下我呢個圖先。嗱呢個根咧，我哋只係要下低嗰啲。而下低呢個根咧係高過我嘅，好高嘅。喺我哋中國大陸近蒙古度有好多啦。咁我嚟搲找住啲水嘅，即係防止山泥傾瀉啊，找住啲泥嘅。咁究竟咩精油咧？你哋可能會有嘅。竹蔗茅根咩？諗下。嗱，初玩嘅人唔會，初玩嘅精油人唔會攞佢嘅，因為佢嘅味好泥土味㗎。咁頭先我哋話，因為你哋大部分嘅朋友仔都覺得要香嘅嘢，要香薰啊嘛，咁所以我哋會用佢係治療角度買嘅啫。嘥嗰啲小雞就好食啫。岩蘭草或者叫香根草。佢最叻係做咩啊？佢最叻咧就係嗰啲坐唔定啲孩子咧拉翻落嚟做功課，即係你個人集中嘅。咁呢個就香根草啦。香根草或者叫岩蘭草，岩蘭草啲味係泥土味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葉咯喎。咁葉又點啊？咁唔問啦，頭先你哋講晒啦，即係冚唪唥頭先你哋講嗰啲大部分都係葉㗎啦。咁啊，跟住到種子咧，種子係你哋講咗，種子係乜嘢啊？松果係遲啲先出現，到松果係咪陣啊？遲啲因為個果字喎，係咪用到佢咯？種子喎，種子。跟住諗下，你廚房有啲乜嘢係植物，但係精油嚟㗎嚇，所以咧你個答案就唔應該係芝麻啦嚇。橄欖係油嚟嘅，橄欖係油，芝麻係油。我哋玩精油咧會玩三樣嘢嘅，其中一種植物精油，第二種咧係植物油，先嗰啲橄欖啊、芝麻啊、花椒咧，唔係啊，花椒咧係。呢5年來咧，一種新嘅精油嚟嘅，佢 exactly 唔係叫花椒，佢叫竹葉花椒。咁我哋舊時咧就冇呢一隻嘅，係新嘅。但係有啲一個古老嘅廚房嘅嘢咧，係精油嚟嘅喎。咩話？芥花籽一樣係植物油。頭先你哋聞過嘅。頭先咪傳下聞晒未啊？葵花籽嗰啲植物油。嗱，頭先嗰隻味咧似唔似廚房味啊？但係再聞下咧，其實佢裏邊有一層啲佢裏邊咧係有一隻叫做甜梅香，滷水嗰隻啊，我哋滷水蛋啊，滷水雞翼啊，
茴香，茴香好好用㗎。咁我哋咧呢啲就種子啦。我仲有一支咧，好難聞嘅小茴香，好難聞嘅，都係種子。果啦，咁果又點啊？果頭識啱啦，杜松果、果實。咁你哋應該識呢個答案，應該俾到我咯喎。做咩係果啊？檸檬、橙、花果。咩話？無花果，無花果未得喎，你有精油啊？係西柚、蘋果有冇？嗱，生果啊嘛，蘋果有冇咧？蘋果、檸檬有答咗啦，檸檬、西柚、橙、青檸，嗱呢啲冚唪唥都係果嚇，都有嘅。咁我只係想問。西瓜係冇嘅，榴蓮冇嘅，嚟啦。咁究竟蘋果有冇咧？好，如果喺街度見到蘋果精油啊，等同係西瓜精油咧，一定唔好買，因為係唔會提煉到出嚟嘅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又嚟咯喎，又考下大家啦。就係個橙啦。OK，睇到啊，嗬，呢度唔阻住你哋得啦。OK，嗱，橙咧好得意噶，一棵樹有3隻精油，靚靚嘅花就叫橙花，橙葉、甜橙，果就係甜橙，攞橙皮嘅啫。3種精油價錢唔同，功效係完全唔同嘅。好啦，我就想現場朋友，你哋有冇搣過橙？有，話俾我知啲橙有啲咩嘅經驗。咪住，執有執散 ，OK。真嚟嘅，再諗下，因為呢個答案唔係我嘅答案啦。哦，係咩咧？呢個係執同切有咩唔同啊？如果你話執，咁你切橙同啲橙都係有汁啫。諗下，冇切嘅。而家唔公食啦，咁究竟啲橙點啊？而家我哋現代人咧係越來越唔搣橙啊！真係你哋，我呢個問題咧，我會去學校教嘅，啲中學生咧直情咧係唔識答嘅添，因為咧唔識做㗎，搣埋俾佢㗎，切埋俾佢㗎，佢從來唔知橙可以搣嘅喎。啊，好啦，咁咧嗱。呢個咧係一個年齡指標嚟㗎嚇，究竟你哋係10零20歲啊？從來冇搣過橙。好啦，咁究竟啲橙有咩感覺啊？係有香味啦，仲有就嚟啦，就答佢啱㗎啦。要啊！哎呀，呢個就啱啦。嗱，記下，我哋揾精油咧好得意嘅，我哋會同個植物咧聯繫得好好嘅。啲橙係咪會有香味啊？香好多嘅，同切係爭好遠啦。第二，嗰啲油啊，係咪有啲肥肥膩膩嘅感覺啊？仲記唔記得先？如果下你哋啲記憶先。真係我哋嗱翻屋企啲橙啊，即時我講到呢度咧，第二日翻嚟或者就話我搣咗橙啊，屋企都話翻去搣橙。好啦，我哋會。如果係咁啊，你哋嗰隻手肥肥地嘅，唔係橙汁嚟㗎，橙汁唔知㗎嘛，嗰啲咪就係精油咯。係啊，嗰啲就係精油啦。如果係咁，成個橙隻個橙皮刮下佢就有油，我手都有油啦。咁係唔係話佢製造出嚟嘅精油係好容易製造啊？係，相比之下，頭先我講檀香。係個樹心喎，佢有排鋸到個樹心喎，橙刮下就有咯喎。變咗咧，我哋睇價錢方面咧，就真係橙係最平嘅，橙葉貴啲，橙花因為少啊嘛，更貴咯。OK，嗱，本來我想俾你哋聞橙嘅，不過咧，而家仲有4分鐘，我講得快先聞啦，好唔好？我帶晒嚟㗎。好啦，嚟啦。我哋嘅課程咧。繼續會講咧，就係既然精油，你哋覺唔覺得貴咧？貴，梗係貴啦！一樽15ml一檔，
樽係15ml嘅通常，即係平啲嘅叫15，即係平啲叫15ml。頭先我講玫瑰係5ml嘅啫，細細樽嘅啫。點解咧？咁貴，梗係唔做咁多啦。所謂5ml咧，就係呢啲咁嘅 size 叫5ml。好啦，15ml咧，大概啊講薰衣草啊，薰衣草咧400零蚊，300至400蚊啦。因為唔同嘅牌子啊，就會有唔同噶啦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個課堂我會教你咩咧？我教你哋會去任何地方去揀油啊！我哋精油有幾條規矩咧？個 label 要睇到嘅，又好似型有標籤咁樣咧。有啲規矩咧，你要知道咧，你先好買佢。因為有時好煩㗎，喺個網嗰度30ml 嘅薰衣草咧70蚊，但係點解15ml 賣到300-400蚊咧？咁我哋要睇裏邊嘅標籤，我會教識你睇標籤先第一步，然後再去睇其他嘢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買嘢咧咁貴，但係唔好唔記得喎，貴買平用喎。我哋每次用1兩隻嘅啫喎，就算薰衣草咧，一直都係5毫子嘅啫喎。咁你用2-3隻嘅咋，唔用得多㗎。好似而家呢個咁大空間，你估我落咗幾多隻啊？我落咗4隻嘅啫嘛，就係咁嘅咋。咁所以咧，貴買平用，你一次嘅投資係多嘅，但係你諗下，咁10落之後咧，而家知道唔多咯，平過我哋買花錢嘅小花。嗱，咁但係咁貴嘅嘢買翻嚟咧，係咪要好好保護佢啊？咁所以我亦都會教課程友咧點樣去收埋呢啲寶貝，要擺得好㗎，唔係佢哋會走咗㗎，會走佬㗎。精油係唔會有保養嘅，嗰啲叫做咩過期日子嘅，冇嘅。但係如果你保養得唔好咧，佢走咗啦，未開都可以走㗎。咁呢個我哋要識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仲要學咩咧？精油真係咁有用？點解啊？咁我個人生理上個腦嘅結構嗰度入手咧，就會講到點解會影響我哋嘅情緒咯。另外，精油有唔同嘅方法攞噶嘛，橙皮用嘅方法同薰衣草用嘅方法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咁我又會教啦。然後呢個係每一隻精油都有自己嘅用途嘅。咁每一隻精油我都會教啦。我哋大概有10幾隻精油，你哋要學㗎嚇。而嗰10幾隻精油咧，就分佈咗喺頭先一間我會講嘅唔同嘅唔舒服嗰度㗎。好啦，仲有㗎，我哋點用精油啊？你哋屋企點用精油㗎？哎呀，呢個有啲危險啦！嗱，精油係咪直接落？直接落，即係嗰支精油直接落。哦，嗱，呢個咧就係你哋要學㗎啦，唔好直接落啊，係會傷皮膚㗎。唔應該直接落嘅，除非唔吸水，精油唔吸。除非係緊急情況下，咩叫緊急情況咧？我而家流緊血喎，即刻落，直接落。但係如果唔係，我平常正咧，我哋會溝嘢嘅，就溝頭先你哋講咧，橄欖啊、芝麻啊、桂花籽嗰啲啦，咁樣去落嘅。咁如果諗下，如果咁溝咧，其實係咪真係好慳咧？嗱，你嘥咗你啲精油啦。如果直接落，唔需要直接落，亦都唔應該直接落，影響個皮膚嘅。咁我會教幾隻方法嘅個課程咧，就係好似而家我噴機啦，我哋點樣去沖涼啊，或者如果屋企做浴缸嚇，我哋浸浴啊、按摩啊呢啲，即係點樣溝底油。頭先我講我調配嘅，咁點溝先得㗎？咪就係溝落植物油嗰度咯。呢個都會講㗎嚇。咁然後 safety 講咗，危險都要講。某啲精油咧唔曬得㗎，曬點啊？你變咗黑貓貓咯，就咁解啦。我哋要保護自己㗎。咁然後咧，其實芳療就即係我哋嘅日常生活啫，
就係咁，你就用啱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咁用就啱噶啦。好啦，咁我仲有個內容咧，頭先同學仔講咗啦，我哋一定要講調配嘅，咁然後先幫到自己噶嘛。跟住咧，呢幾個就係我哋頭先會講嘅減壓啦、止痛啦、美容啦、美容男士女士都應該聽㗎。保護皮膚咧，唔關男女士啊嚇，因為皮膚係好重要嘅器官嚟㗎嘛。跟住我哋仲會講咧，日常用品、家居清潔，點樣去走下啲小強啊、蟻啊，特別 Covid 嗰時候咧，呢個空間點樣消毒啊？我哋都會用唔同嘅精油可以幫到手嘅，甚至乎點樣洗塵蟎啊，我哋洗衫咧都可以用精油嘅喎，就係咁啦。放心啦，我唔會成支倒落去嘅，係幾滴嘅咋。OK，或者我哋可以用精油係燙衫啦，呢啲都係日常可以用到嘅。咁呢個女仔，我想講咩啦？你哋又估下個女仔我想講咩咧？呢度我哋有主要5個唔舒服，即係我哋嘅課程內容嚇，5個唔舒服。呢個女仔咧就係我哋對唔住啦嚇，偏心少少。我哋講下女人嘢啦，就係我哋經期嘅時候啊，我哋日常每個月都有啲唔舒服噶嘛，或者我哋嘅更年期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好多唔舒服嘅。精油點可以幫到手咧？咁我哋都會講噶啦，呢個內容。咁呢啲咧就係應該，我哋呢一個課程咧，其實講咁多嘢咧，都係希望介紹一樣嘢，你可以日常用幫自己嘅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而因為佢俾人感覺好貴，所以咧我就想講計起上嚟唔係好貴，但係你做得啱咯。譬如好似頭先朋友仔咁，如果你係直接落咧，除咗傷身之外咧，都傷筋㗎。但係原來唔係嘅喎，根本溝咗植物油就一樣，精油越少，可能個效果就越大嘅。咁就完全唔同啦，隻古仔。即係喺外面全部買翻嚟細細支嗰啲精油都係要溝嘅，唔可以直接咁樣。如果佢係寫精油，如果佢寫 pure essential oil， 有個 pure 隻字，但係唔係佢溝咗俾你㗎啦，即係好似玫瑰。如果你嗰支嘢寫咗rose massage oil 啊，咁佢就根本係油，你都係直接落啦。咁亦都冇可能200零蚊買咗支咁大支嘅玫瑰油啦，冇可能啦。而你嗰個咧，如果佢唔寫 pure 咧，佢根本幾多錢都好啦，佢都揾咗啲嘢落去咯，就可以搽啦。如果佢唔寫 pure，係咯，因為我原生佢之前喺學琴嗰突然間肚痛，個老師就攞咗支精油俾佢，就係搽完肚痛，好多同事就買多支嚟用咯，就係唔知搽落個身體度。我必須睇翻啊，翻去你仲有支嘢㗎嘛，翻去睇下佢有冇寫 pure 個字，有 pure 就一定用得唔啱啦。因此頭先我一開始話精油唔係神油咯，嗱而家我感覺就係啲精油好似神油喎，一搽都唔通喎。另外咧就係小心係濫用精油咯，係唔需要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對精油一個正確啲嘅態度咯。好啦，仲有冇嘢問我？考試我唔使考試，但係要做功課，都係一樣咁做功課咯。咁你睇到題目，答到題目就係㗎啦。記嗰啲精油啲名。唔使開住本書做功課啫嘛，就唔係睇嘢。我有個朋友係讀咗一分治療師咧，哇！佢話啲英文好難記嘅，嗰啲精油啲名。英文易記啊，拉丁文先難記，係串拉丁文難記。OK，好啦，咁仲有咩問我啊？